大家知唔知道加拿大嘅玩具反斗城正式收皮？知唔知道啊？接咗啦！你識我人都知道，我好鬼憎呢個玩具反斗城，即係我唔係話其他嗰啲，係加拿大嗰啲。去美國嘅時候呢，玩具反斗城呢，即係嗰啲呢係好多嘢賣，好多嘢睇嘅。又多 stock 啦，即係稀有嘅嘢又會有，即係所謂稀有嘢係即係指加拿大嘅玩具反斗城啦。咁我真係唔係好明啦，加拿大又唔係冇細路，又唔係話窮得咁緊要買唔起玩具，點解加拿大嘅玩具反斗城呢會衰得咁交關？即係又冇貨賣，嗰啲即係啦，跟住啲嘢又混亂，又唔執貨，又翻新貨又唔攞貨咁樣，即係我唔知緊係咪惡性循環。即係例如話你本身生意唔好，你冇咁多錢就攞唔到咁多貨，咁人哋你唔攞咁多貨，人哋就唔俾咁多好貨你啊。即係 for example，有個 series 一出10隻嘢咁樣，咁啊其中有2隻嘢擺到明呢，就係冇咁好賣嘅，咁每人都要啃噶啦，都要即係你攞貨你一定要啃啲渣貨噶啦。咁但係不過咧，你明明你即係攞1-2隻啦，攞幾隻咁樣，佢一定要你食翻幾隻咁樣，即係諸如此類啦咁樣。咁我唔知啊，但不過即係我好即係我覺得抵死咯。即係佢哋咁嘅經營方法咧係死硬噶啦。本來你諗下佢一般嘅人例如話去買 Lego Store Lego 咁樣。咁你都走去行下百貨公司啊，行下第一件事你記得買玩具，LEGO玩具啊嘛，咁你咪去玩具鋪買咯。咩嘅玩具鋪啊？玩具鋪咪玩具反斗城咯，即係成個好似玩具嘅超級市場咁，你仲唔去嗰度係嘛？即係你諗住買嘢買餸嘅，咁你除咗你識嘅地方去買啊，咁你話超級市場啊有嘢賣啊，咁即係第一件事要諗呢樣噶嘛，你唔會無啦啦。走即係諗起啲小店先啦，係嘛？即係當然啦 ，Richmond 有 Lego Store， 你梗係去 Lego Store 裝下先啦。咁佢之前我就喺我舊啲嘅 video 嗰度講過啦，我個經驗啦就係嗰時啱出咗隻細嘅千年鷹啦 ，Millennium Falcon。咁就我一開始冇買，咁我唔知道 Lego Store 有冇啊嘛。好似我行過，我好似行過冇賣晒。咁就見到佢賣貴少少，咁算啦，賣貴少，因為佢嗰啲 collector series 嚟噶嘛。咁你唔買就冇噶嘛。咁佢就買啦。佢盒上面咧就貼咗個粉紅色嘅 label，就話俾你知拎個空盒，呢個空盒嚟嘅，就拎去個 counter 度咧就攞貨俾你咁樣。咁去到咧就俾咗錢先喎，俾咗錢啦咁。跟住咧就搞一輪咧，搞咗成20幾分鐘咧，佢喺個倉度揾唔到個貨啊！跟住 end up 咧就要 refund 啊，又搞一輪咁樣，即係總之搞咗我半個鐘，我買唔到嘢咯。咁後尾我喺 Lego Store 度買到，咁仲要平啲添。咁即係咧佢哋啲嘢，你諗下佢啲倉係幾混亂啊，同埋咧佢又驚人偷嘢啊嘛。咁可能真係偷得好勁啦，即係 Lego 咧。喺呢邊嗰啲咁嘅 buy and sell 嗰啲價好好噶嘛，即係就算佢平啲都好啦，佢偷噶嘛。因為以前咧，我哋呢度仲有 Target 嘅時候咧，喺 Target 即係據我知啊 ，Target 俾人偷 Lego 偷得好犀利噶，所以啲 Lego 咧係一係空盒啊，一係就上晒鎖啊咁嗰啲咁樣噶。咁即係喺佢度買 Lego 咧，就真係我哋已經講過話，千祈唔好喺度買 Lego， 特別係咧你見到有個粉紅色貼紙嗰啲咧，你都唔知道咧，你俾咗錢先，咁你又乾等，都唔知係咪攞到俾你，即係總之唔係一個現貨喺你手度，嗰個盒正正常常有嘢喺裏邊，咁你睇到 OK， 你拎佢俾錢，唔係咁樣啊，即係你都唔知道，唔肯定佢有冇貨，佢就收咗你錢先，咁真係好煩得好交關。咁跟住佢仲有另外一樣嘢啦，你去玩具反斗城有一樣嘢就係你可以睇下嗰啲Transformers 啦，即係變形金剛啦，咁新貨即係以前咧新貨到，咁佢一定會有噶，咁都即係都係一個地方，你可以你中意變形金剛嘅，你係可以喺呢度買到嘅。咁但係咧整下咧，佢變形金剛冇啊，唔係我都唔知道係咪孩之寶衰。
即係冇再出啦，我唔知啦，連 Walmart 都唔係好覺有啲咩新靚嘅新貨啦。咁啊，佢已經冇乜啦，個 corner 已經萎縮得好緊要啦。另外一樣嘢咧就係 Star Wars 啦，Star Wars 咧咁啊，佢其實而家即係佢賣得最紅嘅其中一樣嘢咧，就係呢個 Black Series 嘅1:12嘅人仔啊，即係黑色盒嗰隻啦。咁佢哋即係之前咧玩具反斗城咧，即係有新嘢佢都入好多盒嘅。咁嗰陣時我都講過啦，逢係晏晝咧，好多啲西裝友啊，嗰啲阿叔咧就走嚟睇嘅。咁嗰啲友仔你俾佢發現到盒好嘢咧，即係例如話後尾重出嘅 Darth Vader 啊，重出嘅 Luke 啊，或者係 Luke 加阿 Goku 啊，即係Baby Yoda 啊，或者係阿 Luke 攬住即係有埋阿 Yoda 嗰啲啊，你都唔使旨意留得耐啊！嗰啲友仔一掃兩盒嘅。我睇住佢哋咧，有個西裝友打電話唔知俾邊個咧，係佢立住幾盒先啊，跟住問你要唔要啊？乜乜啊？喂，嗰度有喎，乜即係佢自己買不特止啊，佢幫人買，仲要叫人嚟買啊，所以咧即係你都好難買到。咁嗰陣時，喂，佢都有貨啊，係咪先？即係我唔怪佢啊，即係我唔怪佢賣晒，俾人賣晒，咁唔關佢事啊嘛。啲人狠啫，啲人有錢啫。咁但係後尾佢直頭真係佢就，你諗下佢個 corner 萎縮得好緊要，即係 Star Wars 嗰個都已經萎縮得好緊要。當然啦，Star Wars 咧就俾Kathleen Kennedy 啊，即係嗰啲Disney 玩死咗啦。咁啊，即係個聲勢大不如前啦。咁但係咧，你都即係佢個 Black Series 咧都真係即係萎縮都好緊要啊！即係個受歡迎程度啊，或者出嘅咧都唔係出得好多。調翻轉咧，即係如果你要買，即係如果而家你仲係想買 Black Series 咧，即係嗰啲1:12嗰啲Star Wars 人仔咧，或者係 Marvel 嗰啲人仔咧，你去邊咧？對唔住啊，你應該咧，你係要去邊啊？死啦！Abbotsford 隔離嗰個叫咩 Langley 啊，係你去 Langley 嗰度嘅Toy Trader 咧，你就好多有得買啦。Toy Trader 咧就可能因為遠啦，佢嗰度係好齊嘅，同埋咧價錢係 OK 嘅。因為 Black Series 咧以前咧都賣咗好多年係29蚊、28蚊、27蚊嘅啦。咁即係總之30蚊加紙以內啦嚇，25蚊我都見過，好似好早期。咁跟住而家走唔甩啦，35蚊、36蚊係走唔甩嘅啦呢個價。咁但係佢都係即係當然佢就係呢個公價啦。咁但係你係買得到啊嘛。即係例如話啲新 series 啊，即係 Ahsoka 啊嗰套戲嗰啲人仔啊嗰啲咧係買得到嘅。你喺 Toy Trader 係一個 OK 價錢，同埋你要買係買得到，唔會話出現買唔到嘅情況嘅。即係除非你好遲去啦。咁剩低兩隻佢會加翻少價，呢係正常啦。咁總之係講翻玩具反斗城啊，即係佢基本上係咩都冇嘅。咁啊後尾佢 introduce 咗啲。即係我覺得佢有一樣嘢就幾努力嘅咧，就係 introduce 咗啲漫畫書啦。日本漫畫書就係英文即係翻譯嗰啲啦。Amazon 大把啦，Amazon 可以買到。我通常喺 Amazon 買嘅，因為我啲細路唔識睇中文啊。咁所以咧，即係龍珠啊，或者係Spy Family 嗰啲咧，我都係買英譯本嘅。咁啊喺 Amazon 度就訂定先，咁啊到佢一出佢就即刻寄嚟我屋企，咁啊唔使煩啊，唔使出去買啊。咁簡單好多，咁佢入咗呢啲啦，咁我見到佢都幾努力喎，即係都叫整個 corner，咁佢仲有點樣咧？仲有入咗啲即係日本向嘅公仔啦，即係例如話係龍珠嗰隻叫做咩啊？死啦，叫 Dragon Ball 乜鬼嘢？即係總之係海外發行嘅龍珠公仔啦，大概都係1:12到啦。佢哋都係有一期咧，都賣得幾好噶，即係出比達啊、悟空啊，即係嗰個 series 一出咧，佢就有嘅。咁啊，俾人買有冇俾人買晒就另計啦嚇。但係即係佢係有嘅，同埋佢好似我淨係喺佢度見過，同埋喺 Toy Trader 見過啦，就係嗰啲恐怖片系列啊，即係例如話阿 Freddy 啊、阿 Jason 啊，即係佢殺人嗰啲咧，咩啊？The Thing 啊，嗰啲咁嘅Frankenstein 啊，即係咩叫科學怪人啊，
嗰個系列咧，佢係得佢好齊㗎。咁我覺得嗱，呢啲先至係做嘢㗎嘛，即係嗰陣時佢入過咁嘅系列，同埋咧佢有啲都外國宅啦嘅 T-shirt 啦，即係例如有 Back to the Future 啊，有哥斯拉啊，有咩 AC/DC 啊乜鬼嘢係嘛？嗰啲咁嘅 rock band 啊，即係嗰啲咁 T-shirt 買一就第二件啊，唔知 10% off 咁諸如此類啦。即係呢啲嘢咧，佢都係成功㗎，因為其實而家嘅世界你睇到 LEGO 啦，其實佢都轉向咧成人向啦。因為你 LEGO 邊個買啫？你估真係細路仔買咩？佢大人買㗎嘛。你叫個細路翳個大人買，不如索性啊，你氹個大人自買嚟俾自己係嘛？即係佢個方向係啱嘅。咁佢專登畫咗個以前咧，佢哋玩具反斗城咧，佢有個區係一個遊戲機嘅區嘅，一個入咗去裏邊嘅區嘅。咁你知啦，遊戲機而家咧好多都係買 soft copy 噶啦，邊度好少係一盒盒咁樣，即係有張卡嗰啲咁樣，好少。即係除非係咪 Switch 啊嗰啲啦。咁你 PC game 嗰啲全部都係喺 Steam 啊，嗰啲咩啊 Ubisoft 嗰啲叫咩 Epic 啊嘛 ，Epic 嗰啲買噶啦。咁所以咧，佢嗰啲咧就已經式微咧。咁跟住之後，佢咪將個區又變咗嗰啲叫 collector 嘅區咯。咁 collector 嘅區咧，咪將嗰啲 Star Wars 嗰啲 Black Series 啊、Marvel 嗰啲咁啊等晒落去啦，或者係 DC 嗰啲等晒落去啦。咁即係初頭係好嘅，都 OK 嘅。咁但係佢越做越衰咯，即係佢冇新貨咯。嗰時我 feel 到佢應該就嚟瓜噶啦，都點會一啲新貨都冇啫？佢即係你係咯，直頭係新貨係咩？GameSpot 啊，即係賣 game 嗰間嘢咧，嗰啲貨啊仲好過佢啊！即係我行嗰間嘢，我仲開心啲。即係我行唔買，即係齋行唔買嗰啲咧，睇嗰啲貨都開心啲。人哋細細間咁樣，但係你睇下，而家出咗新嘢，OK，幾靚喎。雖然我唔買，但不過我都欣賞下啊，幾靚喎，摸上手睇下咁樣。咁人哋都有心機走去做，即係人哋發現game 就咁賣 game，即係維生唔到。咁啊賣下玩具咁樣，咁人哋都識轉啦，同埋即係人哋都入好貨啊！喂，佢直頭咧係唔理喎，即係咯，即係但不過即係個問題就係而家翻返去咧，就係如果你要買啲 baby 啊或者即係 toddler 向嘅玩具咧，咁你冇咗玩具反斗城咧，又係幾濕滯嘅。即係你完全都唔可以話行入間鋪嗰度摸下，幾好啊！呢個似乎佢中意玩喎，咁你買俾你朋友個細路或者你自己細路。咁而家執咗咧就冇咯嚇，咁你就唔係買唔到，你係一樣可以 Amazon 買到，但係 Amazon 你就要指向性咯，你就要可能你冇得好似 shopping 咁樣行下條 aisle 啊，望到呢個呢個好似佢啱玩喎，佢中意洋娃娃或者佢中意彈琴喎，咁樣咁即係冇咗呢樣嘢咯。你買啊，照樣買到，但係你 shop 唔到咯，即係嗰種 shopping 嘅感覺，即係你冇 idea，你周圍走去睇下，咁佢就冇咗個平台俾你咁樣做咯。但係可能亦都係因為咁咧，就其實佢係賣得貴嘅，個個走去嗰度行就變咗 showroom。就我睇到呢個我將佢影低咗寫低咗之後，我即刻撳一撳 Amazon 咁樣。原來佢平佢幾蚊喎，仲要 free shipping 喎，Prime 會員喎，咁你走上 Amazon 買，第二日就到啦。你只要你唔趕就得噶啦。咁啊，所以咁啊死得啦，係嘛？本身啲貨已經唔靚啦，即係衝動性購買都冇啦。喺你個 store 個 shelf 度一攞咗就即刻走，即係冇你連呢樣嘢都冇，你就玩完啦。所以我就係話佢執我一啲都唔可惜咯。即係我朋友就好可惜啊，冇咗嗰個對於我呢個大人嚟講，我真係覺得唔可惜，我覺得抵死添啊！我覺得係超級抵死。佢根本咧應該早啲執添啊，嘥即係阻訂啊，真係。但係即係當然啦，你加拿大又冇咗個 business 咁樣，就請少咗人，咁絕對梗係唔係好事啦，係咪？即係以個加拿大或者係社會嘅角度嚟講嚇。但係即係如果你係玩玩具啊或者咩嚟講咧，你就覺得呢間嘢冇咗冇所謂，真係冇所謂。你冇嘢啱嘅。即係我都算玩得雜噶啦，又變形金剛，又 Star Wars， 又高達，又龍珠，又成咁樣。咁其實你去到間玩具鋪度，梗有一塊啱你噶，係咪先？即係我仔嗰啲又中意哥斯拉，又中意恐龍咁嗰啲，梗有一塊啱睇啊！但不過佢連一樣嘢都冇啱睇嘅，咁啊抵死啦，係嘛？所以
大家分享下，究竟即係如果係加拿大嘅師兄，你哋分享下你對呢個玩具反斗城嘅意見啦。我覺得真係佢抵死啊，同埋佢死不即係我都唔會覺得好可惜啊。咁你會唔會有啲覺得可惜啊？咁啊，你留言同我講兩句啊。係啦，今日講到咁多，多謝大家，多謝大家收看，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我，希望我可以做多啲得意嘅同埋你有興趣睇嘅 video 俾你睇啦，多謝大家。